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r. Beta。咁呢個 channel 主要會分享一啲吸引女士嘅心得，教你點樣唔使搭訕，唔使扮 outgoing，舒服做自己嘅情況底下，都揾到另一半。咁好多男士咧，尤其內向嘅人，都會問我嘅人生好似冇乜動力喎，點算咧？或者我做咩好似都中意拖延，我都好似冇乜衝勁去達成我目標。咁今日呢條片就會教你幾個簡單嘅步驟，令到你可以好輕鬆，又或者係180度咁樣將你嘅思維改變，更加容易咁達到任何嘅目標，成為一個更好嘅自己。咁開始之前，介紹下我自己先。咁我就係專幫內向男士去到改善佢哋啦，去到吸引女士，亦都係教佢哋點樣唔需要扮到另一個人咁樣，先至揾到另一半。咁我嘅學生咧，包括係一啲專業人士啦，又或者一般文職嘅人啦。好多時佢哋嘅共通點都係佢哋缺乏自信啦，佢哋內向，甚至乎有啲已經係吸引到唔少女士嘅人，亦都會揾我幫手，再更加咁提升佢自己。咁我已經幫超過40位嘅男士約到心儀嘅對象，最快紀錄甚至乎係 A0嘅寶寶咧，1個月內成功咁樣出鋪。咁想睇翻呢啲案例咧，歡迎去我 IG MrBetter.HK 度睇。咁呢就係嗰啲實證啦。OK，咁開始今日嘅正題。咁如果你都係嗰種放工翻屋企就睇下動漫就瞓覺，第二朝起身又翻工啦，6日都唔係點約人嘅，因為你已經覺得好攰，又或者好多時你年頭嗰陣 set 咗好多目標俾自己，但係你最後去到而家5月啦，去到年中做 review 嗰陣，你發覺好似冇乜達成到一啲好重大嘅事項，或者甚至乎你只係想每日去做下 gym 都有啲困難嘅，咁你一定要睇晒呢條片。我會幫你改變你嘅思維，令你更加容易咁達成呢啲目標。咁第一樣咧就係，其實一個男人咧，甚至乎一個男人或者女人啦，其實應該要有人生目標嘅。有啲人咧就會將佢嘅人生目標投射在工作，通常呢啲係一啲專業人士啦。佢要幾多年做到咩 grade，佢要幾多年有幾多收入，呢個唔係唔得嘅。咁但係你要認清嘅咧，就係你背後嘅動機。背後嘅動機其實因為其實應該係你要為呢個世界帶來乜嘢價值。好多人嘅 mindset 都係，我做呢份工，佢人工高，福利好，我咪等收錢，然之後我咪嘆世界咯咁樣。你忽略咗嘅嘢係你對呢個社會嘅貢獻究竟係乜嘢？你究竟只係停留喺嗰個溫飽嘅層次啊？你只係停留喺嗰份工好 hea 啊咁樣？呢個係有分別嘅。一個真係強嘅男人咧，係應該 focus 喺佢為呢個世界帶來乜嘢價值。點解我會開設呢個 channel？呢個純粹係個人嘅心得分享，就係我想幫更加多同我性格相似嘅人去到改變，去到成為更好嘅自己。尤其係我以前都係一個內向毒 L 啦，我係完全冇動力啦。即係我中學嗰陣係落堂翻屋企瞓覺嘅。瞓到可能6、7點，跟住起身食個飯，打下機睇下動漫，跟住2、3點再瞓，第二朝起身翻學，就係咁嘅啫。我冇任何真真正正為呢個世界帶來任何嘅改變。去到我真係開始創業啦，我真係開始做一啲嘅媒體，做一啲自媒體嘅嘢。我發現我講嘅嘢可以幫到好多唔同嘅人，又或者我喺平時嘅工作上都好啦，亦都係用我自己儲落嘅技能去到幫到人嘅時候，我嗰個人生目標係大好多，嘅動力係大好多，每日起身都係想達成一啲目標，就係我為呢個世界帶來某啲嘅改變。呢個係對我自己嚟講，嗰個 purpose，嗰個人生嗰個意義有最大嘅推動力。就係你需要發現自己為呢個世界帶來咩價值。點樣先做到咧？你要理解自己，你要可能你做一啲 MBTI 嘅測試，一啲人格嘅分析，或者你睇你人生咁耐以嚟有啲咩成就令你最開心嘅，有啲咩係你幫到呢個世界嘅同時，亦都係
令到你自己快樂，同埋最好係有收入嘅。呢度加多個 term 叫做 Ikigai，一個日本嘅一個哲學理念啦。咁呢度唔詳細講，你可以自己去 Google 下。基本上就係講你要有三個元素啦。你首先咧係你要自己有熱情啦，呢樣嘢。第二就係你要為社會有貢獻。第三就係最好去為你帶來收入。應該大概係呢三個，我唔係好記得詳情，你可以自己 Google 下。咁第二就係你要有啲計劃俾自己。其實唔知呢度有冇啲P 人啊，即係唔中意 plan 嘢，即係 J 就係你計劃周詳嘅人啦。咁我都係一個 P 人嚟，我係浪子性格嘅，即係我唔中意太有計劃。咁但係咧，我嘅方向咧並唔係我嚟緊嗰5年 plan 好晒自己做啲咩。其實唔需要咁樣嘅，呢啲係一啲即係其實好多嘢你 plan 唔到咁仔細或者咁太長遠啦。其實我嘅個人嘅心得咧，就係我臨瞓之前咧，我會寫定聽日個 to do list，我會俾少少目標自己。可能我呢一個月我想拍啲 YouTube 片，想分享多啲嘢嘅，或者我想出一啲 IG post 去講一啲 topic 嘅，又或者我想俾更加多嘅資源我嘅學生，令佢進步得更加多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可能短期少少嘅目標啦。咁再 break down 呢個目標，我點樣達成咧？就係可能我聽日我要拍一條 YouTube 片啦，條 YouTube 片幾長啦，我要分享啲咩 topic 啦。其實我臨瞓之前會寫低，等我第二朝起身咧，第一樣嘢就係處理呢個比較艱難嘅任務或者比較重要嘅任務。如果套用係一個正常返工嘅人，你可能你已經係要 plan 定你放工食飯之前嗰一個鐘你想做啲咩啦，又或者係你係要 keep 住有啲唔同嘅目標俾自己，你唔可以每日起身啊，今日不如睇下動漫，不如睇下戲啦，咁就去瞓覺。其實唔可以咁，甚至乎你簡單啲嚟去跑個步啊，你要前一晚已經 set 定好，又或者係你逢一三五跑步，你見到一個習慣嘅，你要有啲目標，慢慢去達成啦，去 take 一啲嘅 check box，咁你就可以訓練你嘅自信，慢慢咁樣令你覺得自己其實唔會嘥咗啲時間，你要將你嘅青春唔會淨係擺晒喺睇電視啊、瞓下覺、睇下碌下 IG 嘅身上，你係要做一啲有 productive 嘅嘢，慢慢去建立自己嘅自信。咁呢個亦都係我幫好多學生去到改變佢哋嘅習慣啦，去到提升佢自信嘅其中一環，就係會同你一齊 set 一啲有實際做到嘅目標啦，去到監察你嘅進度，一齊去進步嘅。最後就係注重健康。點解你會成日缺乏動力咧？即係一嚟可能你打太多飛機啊，二嚟就係你唔識管理自己嗰個能量啊。即係內向男咧，好多時都好攰。呢個我明，因為你可能你社交你係用緊你嘅能量啊嘛。咁係冇錯嘅呢樣嘢，呢個係天生嘅性格。咁我會點樣提升自己能量啊？一嚟我會確保自己有啲 me time 啦，我會去處理我嘅工作嘅。譬如話，如果有 friend 放工仲約我食飯咧，我知道自己放咗工已經好攰。咁如果嗰個禮拜我有啲重要嘅嘢，我 set 咗目標俾自己去達成咧，一定係我目標優先嘅，因為我知道自己內向嘅性格，我冇咁多能量去應付咁多人。你要學識其實呢個未必好常見嘅，咁但係內向嘅男士你都要學識控制自己嗰個能量，就係可能由你嘅社交着手啦。第一點啦，如果你太多社交嘅話，或者你份工係需要你對好多人嘅話，其實你需要係夜晚嗰陣翻屋企休息下，你需要自己專注咁處理翻你自己目標。第二咧就係嗰個能量咧，可能你好多時你碌 IG 其實用咗你好多能量，你唔察覺。你有好多嘅精力都去到處理一啲冇用嘅資訊啦，即係除咗你睇我個 page 咁正之外咧，其實好多你喺 IG 見到嘅嘢都係冇乜用。咁你要管理好你自己 screen time 咯，你唔可以嘥太多時間去到玩手機啊，去到做啲冇意義嘅嘢，你只會令到你更加攰，你會覺得自己更加廢啊，又或者你係更加冇動力嘅。咁呢個如果你以前一直係咁咧，其實我唔怪你，因為好多人都係咁嘅。但係如果你想真係本身已經係內向底啦，你想真係提升自己嘅話，你一定要戒咗某啲嘅習慣，譬如話你係咁碌手機啊，睇好多動漫啊，或者係咁打飛機咁樣，你係要真係你要管理好呢啲嘢嘅次數咧，令到你去提升翻你自己能量。
跟住持續運動啦，即係健康方面就係你要 keep 到每星期最少啦，最少做一次運動嘅，無論你係跑步又好，你去 gym 舉下嘢又好，又或者甚至乎你去行咗山都好咧，即係輕鬆少少。其實你係需要做呢樣嘢，因為人係好似人嘅人體咧，好似個機械咁樣嘅，你係要 keep 住去 run 佢啦，你唔可以成日攤喺屋企，你要 keep 住去。你好似部車咁樣啦，你間唔中都要揸出去，你要食啲健康啲嘢啦，你俾啲油佢啦，然之後你去溫下佢，佢先會繼續副計係 keep 到嘅。咁運動都係同樣嘅原理啦，即係頭先我講啦，你要持續有運動嘅習慣啦。我諗你由一啲小嘅運動開始啦，真係每日行，唔使每日啦，你可能聽日咧，你嘗試去行翻1萬步先，即係1萬步其實都基本7000至1萬步啦，即係俾個小啲目標你，你唔好再成日都淨係坐喺屋企。咁呢個係你會慢慢喚醒翻你身體嘅機能咧。釋放一啲可以持續啲嘅，我哋叫做多巴胺啦，令到你個人係精神啲嘅，亦都係即係身體健康嘅好處就唔使多講啦。但係身體健康嘅壞處咧就係，假設你成日都好夜瞓，你中意你真係夜貓子嘅，又或者係你成個身你始終顛倒晒嘅，其實你會每次見到人啦，你去溝女啊，或者你去社交嗰陣，其實你嗰個狀態都好差嘅。即係因為你精神恍惚啦，又或者你係將你啲能量浪費咗好多無謂嘅嘢嘅身上嗰陣咧，其實你每日個狀態都會唔係幾好。咁調翻轉就係，如果你 keep 住做運動啦，你 keep 住早瞓啦、早睡早起嘅話，其實你成個人嗰個精神都會好好多咯。咁所以呢個係我嘅少少建議，尤其係冇乜運動嘅人咧，其實真係要 keep 翻呢個習慣嘅。咁呢條片就差唔多。如果你有興趣聽或者學類似嘅嘢，你去 IG DM 問我啦，或者去 follow，你去訂閱翻呢個 channel 嘅。咁係咁先。